今集係有少少特別嘅，但係咧都係同你非常之有關係嘅，就係單車。咁單車呢一樣嘢咧，喺澳洲咧係非常之流行嘅交通工具嚟嘅。咁就算咧啲人唔係要攞佢嚟做交通工具咧，好多時咧都會踩單車做運動嘅。亦都有好多人咧返工嘅時候咧，搭完火車啦，或者去搭火車之前去火車站咧，都係踩單車去，然之後咧就再搭呢一個火車，跟住然之後再踩一轉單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單車澳洲咧係最流行嘅交通工具嚟嘅。咁喺澳洲踩單車，你有咩要注意嘅咧？嗱，單車一樣都係路面嘅使用者嚟㗎，你唔好諗住單車就唔係呢一個路面使用者啊。所以你係一樣。有好多嘢係需要注意嘅。咁首先我哋就講下喺你嘅裝備上面，身上面嘅裝備上面有啲咩係你一定要需要嘅。咁首先咧喺裝備上面咧，你一定需要嘅咧就係頭盔。呢一個咧係你喺澳洲踩單車嘅話咧，無論每一個省啊都係一樣，你都係需要頭盔嘅。呢一個係冇戴頭盔踩單車係違法，捉到係即開罰票。咁所以咧，你係一定要有頭盔嘅。眼鏡咧係未必需要嘅，因為呢一個唔係法定嘅裝備嚟嘅。但係點解我會建議大家戴眼鏡呢？因為你喺澳洲好多時踩單車咧，你喺路邊嘅，因為單車徑好多時都喺馬路嘅一邊嘅，或者直頭喺條馬路度踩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咧都會好大塵啊，尤其是貨車經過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就有嘢吹咗入眼嘅。咁所以咧，眼鏡咧係非常之緊要嘅，同埋咧澳洲係非常之曬嘅，好多時咧1-2秒你係真係曬到睇唔到嘢嘅，所以一副好嘅太陽眼鏡咧都係可以幫到你保護對眼嘅。咁另外啦就係反光衣物，其實呢一個都唔係法定需要嘅衣着嚟嘅，咁你可以着呢一類反光衣啦，或者係呢一啲熒光嘅衫都係可以嘅。咁呢啲都唔係一個法定需要嘅，但係咧呢一啲咧就係俾個司機容易啲睇到。咁好啦，仲有啲咩裝備係要注意嘅咧？當然你係需要有單車一部啦。咁咧同埋咧，你係需要有車尾燈。咁你唔好諗住淨係夜晚踩先要有車尾燈啊！如果有陣時啲執法人員需要去檢查你架車嘅時候，佢又發現你冇車尾燈呢，佢通常都唔會即刻票控你嘅。而且呢一樣嘢就唔係個個省一樣啊。咁佢都唔係即刻票控你嘅，但係可能就會有啲麻煩。咁所以呢，你有準備呢係非常之緊要。車尾燈之外呢，當然就要有車頭燈啦。冇錯啦，車頭車尾都需要有燈。咁仲有啲咩係需要嘅呢？就係呢一個馬路上嘅基本知識。咁我哋呢喺澳洲踩單車呢，有幾樣嘢呢係非常之需要注意嘅。第一樣嘢，你嘅路面嘅使用權。首先呢，我哋踩單車嘅時候啦，如果有架汽車想爬你頭，即係你已經係用緊呢一條線㗎啦，佢想爬你頭嘅話呢，佢係需要同你距離1米以上先可以爬你頭嘅，即係話佢唔可以咁樣喺側邊爬你頭，呢一個係唔啱嘅佢。所以呢，如果你遇到啲人咁樣爬你頭，你令到你受傷嘅話，你係可以告佢嘅。咁你告佢最容易嘅方法呢，就係記低個車牌，然之後就報警求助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咁我哋喺澳洲好多時都要需要用到GPS 啊，即係用個 Google Map 啊嚟到睇個地圖㗎嘛。咁喺澳洲呢，你係可以用 Google Map 睇架單車度嘅，但係你係需要有一個掹裝喺個單車度，咁樣先可以用嘅。如果你冇個掹，你踩下單車就咁攞出嚟用，呢一個係犯法嘅行為嚟嘅。而且呢，你喺澳洲踩單車嘅話呢，佢係話完全唔可以帶呢個 headphone 嘅。
可能每一個省有啲唔同。Victoria 咧係唔可以戴 headphone 嘅。咁另外啦，仲有啲咩係需要嘅咧？需要知道嘅咧，你唔可以掂，即係你唔可以玩手機啦。即係你用緊即係踩緊單車嘅時候，咁用呢一個 Google Map 嘅時候，或者用 Map 嘅時候咧，需要有呢一個掹喺架單車度啦。你泊車嘅時候咧，你要小心啦，唔係度度都可以泊單車嘅。喺 City 個執法咧就會比較嚴謹啦。咁如果你話你唔喺 City 嘅比較 country 啲嘅地方嘅話咧，咁就叫做冇乜問題嘅。佢雖然未必可以即時票控你，但係可能會沒收咗你架車，所以咧就唔好亂泊車。咁通常咧 City 裏面咧就有啲圓形嘅物體、半圓形嘅物體，咁咧嗰啲地方係俾你攞嚟泊車嘅，咁你俾啲人鎖架單車埋去嘅，咁嗰啲係專貨單車嘅car park嚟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你要去睇個單車線啦。如果你喺澳洲踩單車，通常咧好多地方咧個大城市咧個馬路邊咧都會有單車專用嘅拉嘅。咁咧你係一定要踩喺嗰啲拉嗰度，唔可以踩上行人路。如果有嗰啲拉嘅時候，你亦都唔可以踩出馬路嘅，一定要係跟翻嗰啲拉度踩嘅。咁至於駕駛者啦，你如果遇到呢一個單車嘅時候咧，其實咧，揸車人士咧喺 Melbourne 嚟講咧，遇到單車嘅問題咧係非常之多嘅。我自己都有遇過，因為咧，Melbourne City 裏面嘅設計咧，啲路咧，單車有陣時會喺你嘅左邊，亦都有陣時會喺你嘅右邊。你係真係唔知嗰條拉會喺邊，所以你係一定要留意，因為有陣時你轉彎嘅時候啦，左轉或者右轉嘅時候啦，咁如果你要 cut 嗰條拉咧，單車咧好多時都係唔理你就已經係衝過去㗎啦。咁所以你係一定要好小心咁樣清楚喺 City 裏面，尤其是你發現兩邊係有單車拉嘅話，你一定要睇清楚有冇單車，你先可以轉入去。先好 cut 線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撞到單車咧，你係好 Q 大鑊嘅。你係駕車人士，我頭先都有講過啦。如果你要爬呢個單車頭嘅時候咧，你係需要預留一個1米嘅闊度，先可以爬去頭嘅。你唔可以喺佢側邊爬頭嘅，你唔可以喺佢隔離爬頭嘅。你一定要有1米嘅闊度。嗱，好多時咧，我係見到有好多情況咧，就係佢掛住避單車，就忘記咗咧，佢呢邊咧係有架車同佢 parallel 咁樣去嘅雙線行車嘅時候，咁佢一嘢要抽出嚟嘅時候咧，即係咁樣抽出嚟，要為咗去爬單車頭嘅時候咧，佢就唔睇快線，咁係非常之危險嘅，因為咧快線嘅車咧喺呢啲位咧係好難睇到佢嘅，呢一個真係一個好基本嘅常識，我唔明點解大家唔明。咁你快線啊嘛，你快線嘅人咧睇慢線咧係弱啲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嗰邊係你死位嚟噶嘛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點解你好多時你喺慢線嘅時候，你係一定要睇快線咧？好簡單喎，你係容易啲睇到佢喎，佢係難啲睇到你喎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我都唔明點解大家可以搞到咁多嘢出嚟。喺澳洲踩單車嘅時候咧，你係要小心埋啲車，同埋咧澳洲係好多大貨車嘅，咁所以你踩單車嘅時候咧，見到大貨車咧，盡量咧就墮後離去遠啲，因為佢係根本上完全睇你唔到嘅。嗰啲大貨車係大到咧，佢同你香港嗰啲完全係兩件事嚟嘅，佢可以係一嚿嘢再拖住一嚿嘢，咁亦都有好多旅行車咧，即係話佢係一架4驅車後面拖住咧係一間屋型嘅 camping van 嚟嘅。咁如果嗰啲嘅話，佢根本上完全睇你唔到嘅，就算你喺佢好近佢隔離，佢喺個側鏡裏面咧係真係睇鬼到你咩？尤其是你喺慢線，佢嘅慢線係真係
盲點中嘅盲點嚟嘅。所以咧，你喺澳洲踩單車嘅時候咧，要小心，尤其是如果嗰啲路咧係冇呢一個單車徑嘅話，即係有陣時你可能踩啲比較 country 嘅地方，踩去啲山嘅地方咁啊，嗰啲更加冇嘅。咁嗰啲你真係要比較小心啦。澳洲踩單車咧係好玩嘅，但係真係要小心。今集係咁多，下次再同大家講過，拜拜。